大家好，又到蛋老師教發音嘅時間啦。咁咧今日已經係第4課，啱啱之前收到同學仔話佢分唔到 mata 同埋 mada， 咁所以今日想講講。咁咧紅色嘅 mata 咧，其實咧就係冇釘釘由低升上高嘅發音嚟嘅，而綠色嘅 mada 咧就係有釘釘同埋由高跌落低嘅，個意思咧就完全冇拉楞嘅，所以大家要小心啲。mata 咧係再一次嘅意思，而 mada 咧係未嘅意思，即係仍然未啊咁嘅意思。咁但係你好難就咁記過，你諗下，如果唔係成日都喺度 mata mada mata mada 咁樣，咁就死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咧就最好就做一啲例句，有一個 conversation 嘅，咁就記咗佢。咁譬如好似呢句咁啦，我就今日同你玩得好開心啊，我想再見到你啊，咁你就可以講今日は楽しかったです。また會いましょう。又或者下邊啦，呢句我諗喺課室應該都好經常見到啦。咁啊，老師問你做咗功課未？咁你就話未啊咁樣嗰啲，跟住老師好嬲。咁咧，譬如老師就會話もう宿題をしましたか？いいえ、まだです。仲要好理直氣壯添。咁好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講，拜拜。